但係話佢哋廢話突發，其實都唔突發㗎啦。因為講翻委內瑞拉馬杜羅咧，係睡夢中2個小時又俾人哋捉咗去，咁啊捉去美國紐約受審。咁呢個過程精彩係咩咧？精彩係迅雷不及掩耳啦。委內瑞拉所有嘅防空系統係癱瘓啦，然後將傷亡數字咧係減到最低咧，起碼美軍咧都係有少少受過槍傷，唔係致命傷啦。咁就呢個值得講嘅係啲嘅事實啊。咁就其實都遲咗，今朝嘅時候咧就已經係事件過咗6個鐘頭啦，即係特工咧有一個新聞發佈會啦，咁已經係6小時後。咁我今朝先知道，但係今朝咧要出街返教會啦，咁先到呢個夜晚都10幾小時後，但係我都覺得值得咧去講返呢個事實，即係嗰啲嘅事實，尤其是係較少人去講返嘅，咁又值得講。咁首先咧，因為時間關係咧，我都唔特別剪片啦，咁我一樣咧一如以往咁啊縮細我自己，又將幾個新聞咧再串連埋一齊咧，可能係更加有意思都未定嘅。好，首先講翻啲基本資料先。咁但係講咁個基本資料咧就係1月3號啊，委內瑞拉時間係2點03分，但係美國時間咧就係1點03分，咁啊展開個嘅軍事行動嘅。好，咁就佢哋睡夢中就拖佢出去啦。OK， 就唔係即刻行刑嘅，但係反而係好似紐倫堡咁樣咧，就係一個審訊。OK， 喺審訊裏邊咧將佢哋嘅罪行咧公諸於世嘅。咁咧，但係咧要講解呢件事之前咧，我之前咧同我老死好嘢啊！嗱，今日主要咧我哋講佢哋個新聞發佈會啦。其實根據佢哋呢個新聞發佈會咧，其實我哋可以知道咧好多美軍嗰個行動，佢都講明嘅。有一啲唔講得，佢就唔會講嘅。佢依家喺新聞發佈會講嘅咧，就係大家可以知嘅嘢。咁已經係夠爆炸㗎啦。咁我解俾你聽點樣爆炸法啦。有啲係基本資料啦。咁就其實勁在就係咧，之前特朗普佢仲喺新年嘅嗰個嘅酒會喺個莊園裏面咧有盛大嘅晚宴啊嘛。咁各方嘅新聞報導咧，即係集中咗講翻咧，就係特朗普第一夫人啊幾咁樣驗壓全場啊，就咁樣樣。但係冇人諗過，依家連美國總統咧，佢自己都識得玩呢個 disinformation side track 大家。當你以為佢係飲食嘅時候，同一時間咧喺國防部長啦，好多主要嘅官員啦、國務卿啦，佢哋已經係密鑼緊鼓咧，係執行緊呢個秘密任務㗎啦。OK， 準備啦，整裝待發啦。咁咧，值得講係咩咧？我係想講翻1月3號之前，係講翻2025年最後一日係發生咩事？就係3日前㗎啦。3日前，呢單新聞咧就係講到烏克蘭咧去派無人機咧就炸 Q 咗普丁嗰個嘅居所嘅。咁嗰時我都睇唔明白，我都問我個 friend：咦，究竟呢件事係點解讀咧？係解讀為烏克蘭唔聽美國指示擅自可以深入敵陣咁去炸普丁。OK， 普京咧 Putin， 咁譯做普京，咁英文係 Putin， 普丁。咁 anyway 啦，咁炸普京。咁究竟係點樣解讀呢件事咧？定係佢係一個幸運元素可以飛到咁入？定係俄羅斯放水？咁俄羅斯放水冇可能啦。咁你幸運更加冇可能啦。你而家係深入俄國嗰個嘅國土入邊，去到個普丁嘅府上炸佢頭頂。所以如果咁睇嘅時候咧，呢一樣嘢正正就已經係印證咗係咩咧？俄國嗰個嘅防空系統零。你可以去到普丁頭上炸佢咧，呢一個係匪夷所思嘅根本。但係正正就係一樣啦。你伊朗嘅時候炸佢非法核設施咧，又係所有成個伊朗嗰個嘅防空系統咧係歸零。你嗰個3日前嘅新聞，俄國嗰個防空系統歸零。今日，sorry， 應該係1月3號噶啦，星期六凌晨。咁委內瑞拉嘅防空系統都係俄國做主力嘅，做副嘅唔講啦，自己查。又係歸零，咁所以你而家睇到咧，即係嗰個軍事力量咧係幾咁實力懸殊啊！我係話，即係俄國已經係大幅被拋離啦。咁我 friend 講得好啊，你有防空系統噶嘛，你有衛星情報各方面噶嘛。咁你俄羅斯以前都曾經係即係太空軍事競賽，亦都係首個國家咧係可以係發射火箭上太空先，佢唔係登月先，但係佢首個係發射火箭上太空送人類上太空啊嘛。
係嘛？咁係俄佬先嘅喎，然後之後咧先到甘迺迪呢個豪情壯志啊！我哋要登陸月球咁樣噶嘛，所以嗰個軍事競賽裏邊咧，係太空競爭裏邊咧，係俄佬不斷係領先嘅。咁然後之後就美國迎頭趕上啦。咁但係你而家睇翻今天呢個嘅科技競，即係呢個科技競賽嚟講咧，俄國輸咗喎。仲有呢件事咧，佢有一個好大嘅啟示係咩咧？我都覺得我 friend 講得啱。一來我哋睇到即係俄國嗰個嘅科技啊，各方面啊，軍事情報各方面係遠遠落後於美軍之外咧，因為烏克蘭依家都係聽美軍指示嘅啫。你而家炸到佢頭上，其實即係美軍透過烏克蘭去做嘢。OK， 表面上你睇都係烏克蘭，實際上你估係冇美軍嘅軍事情報網咩？實際上你冇即係睇到係癱瘓咗成個嘅俄國，唔係癱瘓咗，就係超越咗。即係當你仲喺度發緊夢嘅時候，人哋已經係無人機炸到你頭上啦。OK， 咁換句話說咧，我 friend 有一個言下之意都幾好嘅，又好似警告普丁咁，你唔好再亂咁輕舉妄動。咁我 friend 就推論就係啦，有可能嚟緊有大事發生喎。咁佢呢句説話就真係應驗咗。咁3日後，即係1月3號凌晨咧，就有一個大事發生啦。原來一早警告咗普丁，你唔好亂咁喐。咁同一時間咧，有啲新聞報道都話咧 ，FAA 美國航空管理局咧都警告美國國土嘅任何飛機唔好飛越委內瑞拉各個嘅呢個國際航線，唔好飛過去。咁其實都暗示咧有一個軍事行動啦。咁樣調翻轉嚟睇 ，OK。咁所以咧，我哋就睇到呢個哇咁震驚全世界嘅軍事行動就咁解啦。好啦，嗱，依家個問題就係咧，究竟1月3號發生啲乜嘢咧？其實我哋最好嘅資料來源咧，就係嗰個 press conference 啦。咁1月3號咧，佢係癱瘓咗佢成個委內瑞拉嗰個防空系統啦。如果睇翻地圖嘅時候咧，委內瑞拉嗰個首都咧卡拉卡斯啊，或者有啲譯做加拉加斯啦嚇。咁其實有3-4個軍事要塞係圍住個首都㗎 ，OK， 係一個軍事重鎮嚟嘅，咁但係你嗰3-4個軍事重鎮咧歸零，咁你嗰啲嘅國防衛隊啊，咩特種部隊，我哋講緊委內瑞拉嗰啲咧，唔知死晒去邊，歸零。咁然後呢度咧，我就睇到大轟炸佢啦 ，OK， 一次就清除晒所有可能係地對空導彈啊，或者衛星系統各方面啦，呢啲又係將佢歸零。OK， 咁呢度咧見佢即係鎖住咗馬杜羅啦，佢兩夫婦啦，鎖住佢咧出飛機嘅。咁佢成個軍事行動好誇張嘅，咁起碼有成150架嘅飛機參與啦，係各式其式嘅，一陣間解釋下唔同嘅飛機型號有咩作用。咁然後有幾百個美軍嘅軍事要員啦，咁當中係包括咗三角洲部隊啦，係特種部隊啦。咁入到去府上捉佢嘅都係三角洲部隊啦，然後就捉咗去上去嗰個航空母艦 ，OK， 由直升機咧就係送去紐約咁樣嘅。咁飛機呢一程我就算啦，費事再 check 佢係點轉接過去啦。咁頭先我講咗咧，成個軍事行動最清楚咧，反而就係聽翻個 press conference 嗰度喎，嗰個係最清楚喎。咁首先咧，特朗普就講咗咧，即係你咁多年嚟啊，委內瑞拉佢犯過嘅有啲咩問題？咁起碼依家佢最近期嘅有近有遠嘅，最近期嘅佢販毒 ，OK， 佢係支持咧國內一啲嘅恐怖分子啦，嗰啲嘅毒梟啦、大毒梟啦，係不斷係運毒啦，去入去美國國境嘅。咁你其中就係嗰個芬太尼啦。咁你之前咧炸過數十艘嘅呢啲係偷運毒品嘅啲嘅大飛㗎啦，已經係處決咗，即時處決係飛彈炸毀呢啲嘅大飛咧，處決咗至少100人㗎啦。咁有啲好常見嘅論調就係話，嗰個100人佢哋嘅人命唔係人權咩？咁嗰啲。喂，咁人哋警告咗你啊嘛，你繼續販毒啊嘛，係嘛？因為罪犯係咪繩之於法啊？咪炸 Q 佢哋嘅嚇，咁你同惡棍咧就唔需要講道理噶啦。咁當然當中係有一個嘅可能吊詭地方嚟嘅。咁你去制止惡棍，會自己係成為惡棍啊，或者以暴易暴嘅問題啊。不過唔講呢啲先，呢大毒梟害過細路女啦。因為佢依家咧，佢已經係將委內瑞拉
佢裏邊已經唔同嘅一啲，至少有2個呢個大毒梟咧，係視為一個國際嘅恐怖組織嘅。即係換句話說咧，如果係定性為一個恐怖組織嘅時候咧，其實依家美軍嘅軍事行動係反恐，所以有見及此咧，係唔需要事先知會國會嘅。喺法律上面咧，冇得輸嘅已經。特朗普係3軍總帥，咁當然啦，佢冇一個係向外國宣戰嘅權力，佢可以咧係同國會去提交一個議案。當然佢可以有初步嘅軍事行動，但係最後咧佢都要向國會咧係得到國會嘅同意嘅先可以宣戰嘅。咁但係如果對方佢已經一早定性咗咧恐怖組織嘅時候咧，呢個國際恐怖組織咧，咁其實已經係反恐行動同埋外國執法。係法理上係冇問題嘅，完全。咁當然啦，喺國際輿論上面咧，或者跟住左傾嗰啲媒體咧，就會不斷都係話：哎呀，違反國際法啦，有咩物啊？喂，大佬，你而家將個傷亡降到最低喎，係咪啊？同埋你而家透過委內瑞拉去混入美國，係殺咗幾多個美國人？咁嗰啲命係點計？係嘛？咁呢個只係較近期啫。咁你較遠嘅，如果睇翻時間上嘅數據咧。如果係50年前咧，1976年嘅時候咧，本身美國喺嗰度有好多嘅投資嘅，但係突然間咧，俾當其時嗰個委內瑞拉政府咧，好多呢個石油發展商啊，佢哋嘅設施咧，所有嘢充公歸國有，咁嗰係嗰個第一期嘅 seizure，第一次嘅搶晒你嘅嘢，咁啊賠償都係好少嘅。咁你第二次嘅時候咧，應該係2013年啦，所以2劑。OK， 然後再計埋再近期一啲嘅，即係美國有一啲嘅石油嘅禁令啊等等，咁委內瑞拉都冇遵守過嘅時候咧，咁啊即係擺到明講到明係喐佢噶啦。咁如果你依家話有啲人就最興講啊，美國霸權啊，美國霸權，佢依家就霸俾你睇咯。咩叫做霸權？嚇唔係得個口講，去做俾你睇。就係正正就係我想講嘅就係咧，佢咁多次嘅軍事行動咧，喺伊朗嗰度啦，再講係非法。地下核設施啊嘛，如果你容許嗰啲嘅核設施係研發成功嘅時候咧，嗰度係完全對以色列嗰度係生靈塗炭，係殺害幾多人。所以為咗制止咧一個更加大嘅災害嘅時候咧，依家係事先發制人咯。所以其實呢個係合情合法合理嘅喎。咁你對伊朗嘅時候係有絕對嘅制空權啦，係有情報戰啦、資訊戰各方面係完全贏晒嘅。咁成個伊朗嘅防空系統咧係歸零嘅。咁你之前3日前即係可以炸到普京頭上嗰度，又係啦，要將俄國嗰個嘅制空權啊，佢個資訊戰啊、情報網啊，全部都將佢歸零。咁依家又係將委內瑞拉所有嘅防空設施啊、資訊權啊、管理權等等咧，全部歸零。咁我哋不如聽下咧，即係美國佬講啲乜嘢啊？咁啊，特朗普就遠到近，即係將佢嘅罪狀數晒出嚟㗎。我頭先講咗咧，好似係紐倫堡咁樣樣，嚟緊就要審呢個馬杜羅。OK， 咁啊將佢所有嘢公諸於世，咁到時大家都冇嘢夾美國啦，將個問題一系列咁講出嚟，佢講到明佢呢個係一個極權，佢係個獨裁者，咁佢都講埋有好多流離失所嘅委內瑞拉人咧逃亡去美國嘅，咁依家對呢啲逃亡咗嘅委內瑞拉人咧係一個好消息，因為佢可以終於回國啦。當大家都有自由嘅時候，就真係共同富裕啦。咁依家咧就再睇下，我想睇下國防部長有嘢講啦，又係好欣賞一個軍事行動啦，國務卿啦。咁之後咧仲有一個軍事委員會主席，我嘅叫 Kane， 咁佢會叫佢出嚟嘅。咁佢就好詳細咁講解咧，就成個軍事行動啦。咁係好精彩嘅。咁就時間關係，我睇下點樣播先。因為我試過有好大回音，唔緊要咯。播下先咯，因為同埋咧佢直譯中文有啲問題，所以就算啦。咁呢度直接講啦，佢呢度就話咧係一個全面嘅軍事行動啦。Caracas 就係嗰個首都啦，卡拉卡斯啦，喺委內瑞拉咧將佢繩之於法嘅。OK，呢啲唔係嘴炮喎，唔係即係嘴炮無敵喎。佢依家已經係第2次咁做到出嚟啦，即係對伊朗。係完全靜悄悄嘅，係對方嘅軍事系統、防空系統係完全唔知道美軍已經嚟咗，已經完成晒成個嘅軍事行動。
亦都係將傷亡減到最低，係冇核輻射泄漏啊，因為地下設施啊嘛，完全擁實晒佢哋。哇！咁你將傷亡減到最低，咁呢個唔係我哋所樂見或者係美國人所樂見嘅咩？佢哋就好驚咧，將美國再陷入喺一啲外國戰爭嘅泥巴裏邊 ，OK？ 喺個泥漿裏邊嚇，唔可以脫身，好似以前越戰咁樣死好多人。而家唔使啦，一晚變天，2小時內搞掂晒，好 OK 喎 ，very effective and efficient 嚇。咁我再睇下咧，美軍做咗啲乜嘢？話個事實係啲咩嚇？嗱，呢度話係1月2號，因為美國時間啊，咁我哋咧就係變咗1月3號啦，因為美國慢喎係1日啊嘛，咁佢哋就係1月2號。因為咧，如果睇翻其他報道咧，我可以講就係咧，其實本身佢哋想個行動咧，就係喺聖誕嘅，聖誕前後嘅，咁但係因為天氣因素等等嘅緣故咧，就押後咗到依家係1月3號。即係佢哋嘅1月2號啦。冇錯啦，嗱，佢哋依家可以講得嘅就絕對係唔會公開你背後好多嘅軍事策略，其實已經講咗好多，即係講得俾你聽已經夠嚇死你，咁唔講俾你聽嗰啲咧，同埋都未用到黑科技喎，講真。咁當然會當中都牽涉咗一啲黑科技，以至到係對家所有嘅防空系統係完全不知情咧。唔出奇啊！咁之前都再即係印證翻就係、是，如果已經有係外星人或者係外星非人類嘅外星智慧生命體存在嘅時候，已經不斷咁多年80年嘅裏邊都係研究佢哋嗰啲嘅飛船啊、科技等等。即係如果再用落去美軍度嘅時候，其實係嚇死人嘅喎。依家已經差唔多有咁嘅效果啦，所以講到俾你聽已經嚇死你，我陣間解釋。Techniques and procedures. There is always a chance that we'll be tasked to do this type of mission again. 嗱，呢一句都嚇死人嘅。伊朗係咪唯一一次？唔係。今次委內瑞拉係咪唯一一次？唔係。會 again 啊！咁有啲啊嚇得賴屎啦會。咁我用咗幾個月時間去搜集情報咧，當中都會係話用到委內瑞拉入邊嘅線人嘅咁以至到咧，即係總統去住喺邊度嘅委內瑞拉咧，馬杜羅咧，佢自己都聞到棺材香嘅，佢係不斷轉地方嘅，係休息地方、睡眠地方不斷咁轉。咁但係美國咧係完全知道佢匿喺邊 ，OK 無所遁形啊！ Decades of experience of integrating complex air, ground, space, and maritime operations. 呢度要提嘅就係咧，依家唔係海陸空咁簡單，你睇到一個字啊，太空啊！即係你話太空科技嚟講咧，美軍係不嬲遙遙領先㗎啦。咁你而家仲用埋太空科技，一陣間都講埋個 com 啊，嗰個信息交流啊、資訊戰啊、資訊傳遞，包括埋太空。OK 係全方位喐你嘅時候，你邊有得走啊？咁你事實上嘅態度真係冇得走啊！所以佢哋今次自誇世界上冇另一個國家，佢哋敢認第二，冇人敢認第一，係有咁樣嘅軍事行動，呢個係事實嚟嘅喎，係咪？真係嘅喎，去伊朗做咗一次俾你睇啦，今次委內瑞拉第二次，如果你計埋俄佬咧，第3次嚟㗎。While the past 2 decades have honed the skills of our special operations forces.This particular mission 佢講嘅過去20年都係咁樣 train 㗎啦，即係你海陸通唔同嘅部隊咧，係一齊同時間合作嘅。咁陣間佢做詳細講嗰啲部隊咧，咁哇都嚇死人，都冇諗過可以咁樣聯合行動，幾百人同埋150架飛機啊嚇。Acquired every component of our joint force with soldiers, sailors, airmen, marine 軍人啦。因為水手啦 ，Marines 即係海陸軍啦，即係你話 Marines 嘅話，即係佢喺航空母艦，咁你 Marines 亦都係陸戰隊，因為係上埋陸地㗎嘛，咁即係多功能作戰啦。Airmen 就即係嗰啲嘅戰機機師啦。and Guardians working in unison. 呢個字幾好，守衛者係咪 Guardians of the Galaxy 啊？你當係銀河守護隊，咁佢而家係守護緊美軍啊嘛。咁係邊一種 Guardians，所以唔講咁清楚啊。講咗俾你聽，你咪知道喺邊。咁但係佢會話俾你聽，有唔同嘅 Guardians 睇住嘅。我無形中心裏面啊，泛起咗以前嘅天網追擊啊、夏里信福嘅咧。即係你90年代嘅電影已經講緊，你衛星圖像射落去地面係睇到嗰個人喺度行緊。
係90年代嘅衛星圖像喎，你今天喎30多年後唔止呢個程度啦，你就使喺地面地心啊，佢都揾到你出嚟。所以你馬杜羅你係咁轉地方都冇意思嘅，冇意思啊！依家睡夢中拖佢出嚟。With our intelligence agency partners and law enforcement teammates in an unprecedented intelligence 咧係嗰個嘅資訊情報啦，OK，亦都包括咧去執法嘅。佢哋呢度講到有 CIA 啦，亦都有國土安全部啦，呢個係史無前例嘅一個執法行動啊 ，unprecedented operation. We leveraged our unmatched intelligence capabilities. 無可比擬嘅冇得同佢哋鬥嘅呢個資訊情報戰。頭先我講過啦，包括太空，即係依家唔係嘴炮啊，依家係講埋你俄佬都完全唔知情，個鐘先飛到你頭頂 ，OK， 警告你唔好再玩兩頭蛇啊，咁樣喎。And our years of experience in hunting technology. 同埋依家係講緊實戰啊嘛，我再講去伊朗炸你就炸你，唔需要陰陰濕濕。And we could not have done this mission without the incredible work by various intelligence agencies, including the CIA, NSA, and CIA 咁啊講咗啦頭先 ，NSA 就係國土安全部啦 ，NGA 唔知係乜啦，查。We watched, we waited, we prepared, we remained patient and professional. 犀利！咁佢哋已經觀察，頭先講咗用幾個月時間去籌備啊，係排練啊，等待最佳時機啊。咁頭先講過，本身佢哋想係聖誕前後嘅，咁喺其他一啲嘅新聞報導裏邊啦，咁我而家總結出嚟，咁啊真係好有耐性啦。同埋當美國總統喺莊園嗰度舉辦晚宴嘅時候咧，其實國務卿啊、國防部長唔知企埋咗喺邊一邊啦，喺個角度見唔到國防部長啊。咁就佢哋已經有一齊一個聯合嘅軍事行動啦，喺個 War Room 裏邊咧有 plan 緊㗎啦。咁之後特朗普就 join 佢哋啦，咁一齊睇住成個嘅軍事行動。This mission was meticulously planned. 好小心咁樣設計。Decades of missions over the last many years. 咁多年佢哋都係咁樣去操練㗎啦。咁佢哋個實戰嘅經驗咧就唔係吹嘅。There are many missions over these last many years. This was an audacious operation that only 大膽軍事行動。It required the utmost of precision and integration within our joint force. And the word 再一次聯合行動 integration does not 就係你話今次一個嘅統合都唔可以完善咁樣去描述啊，完美咁描述呢個嘅聯合軍事行動啊。唔單止係一個嘅聯合 integration， explain the sheer complexity of such a mission， 因為真係好複雜。Extraction so precise， 因為你而家唔係話要去轟炸嗰個嘅目標咁簡單喎。咁我之前講過美國導彈技術，即係佢可以喺嗰個嘅隕石上面 send 個衛星過去撞擊嗰個嘅隕石，你諗下係幾多千里以外去準確咁撞擊？咁你而家純粹地球某一個點，你個飛彈擊中何等容易？咁但係而家唔係要擊中目標咁簡單喎，佢仲係要全 team 人安全之餘咧，亦都係活捉對象咧。呢個係一個好複雜嘅軍事行動嚟嘅。Involved more than 150 aircraft launching across the Western Hemisphere。呢個西邊咁樣 OK 有150架飛機唔同形式嘅飛機啦，陣間解釋啦。咁幾百個軍事要員啦。In close coordination, all coming together in time and place to layer effects for a single purpose, to get an interdiction force into downtown Caracas while maintaining the element of tactical surprise。同埋要係一個突擊㗎嘛咁頭先我講咗，有一個首都圖嘅。我而家唔知有冇時間揾好。咁呢度起碼我哋睇到咧，即係你要圍住呢個嘅卡拉卡斯個首都咧，咁有幾大？呢全部呢啲要點咧，都係啲軍事要塞嚟嘅。OK， 咁你啲所有嘅軍事要塞咧，都係歸零。完全冇意思完全唔知道美軍嚟到，咁人哋就炸到呢個所有嘅設備嘅設施一個稀巴爛啦。OK，
of one component of this well-oiled machine would have endangered the entire mission, and failure is never an option for America's joint OK， 只許成功不許失敗啊！咁又唔係得個吹嘅，佢真係完成到啦。Those in the air over Caracas last night were willing to give their lives for those on the ground and in the helicopters. 即係佢哋為到空軍、陸軍等等咧，付出佢哋一切所有 Talk 啊！ a little bit about the preparation. After months of work by our intelligence teammates to find Maduro and understand how he moved, 呢度犀利啦 ，OK， 佢哋有佢哋嘅情報官員啦、專員啦，即係針啦、線人啦，或者 double agent 等等啦，揾呢個馬杜羅，佢點樣嘅行動模式咧？佢匿喺邊、瞓喺邊咧？ where he lived, where he traveled, 點樣去移動啊？ what he ate, 食 what he 乜啊 wore. 都知啊，着乜都知。你唔好諗住佢有影武者就冇事，有替身就冇事，都有事。你諗夠啊，都知你諗乜嘢。Early December, our force was set pending a series of aligned events. 其實早於10月初已經係可以有呢個軍事行動㗎啦，但係要等一個最佳時機嚇。佢應該會講個天氣嘅因素。Key was choosing the right day to minimize the potential for civilian harm and maximize the element of surprise. 一樣啦，唔係一個吹字，即係好似伊朗轟炸地下非法設施一樣咧，冇一個平民受傷害啦。咁當然你地下設施裏邊咁嗰啲係軍人或者科學家，咁啊抵死㗎啦，冇得好遠嘅。咁但係你地面上嘅平民冇事啊嘛，咁而家一樣咯，因為佢將個平民嘅傷亡係減到最低。OK， 佢要捉嘅就係活捉呢個嘅馬杜羅。And minimize the harm to the indicted personnel, so as the president said, they could be brought to justice. And as the president said earlier today, weather in Venezuela is always a factor this time of the year. 天氣一個問題啊，唔夠穩定嘅，咁冇辦法。咁我哋時間關係咧，我想去講到係嗰個戰機型號。咁有興趣你應該自己聽翻㗎嚇，即係特朗普總統咧指控委內瑞拉嘅種種嘅罪行啦。咁同埋我而家想聽翻佢究竟用咗咩機。咁當美國總統好聯合軍事行動主席佢係召會咗佢，咁佢就係批准，因為三軍統帥啊嘛。咁批准嘅時候咧 ，God bless and Godspeed 一路順風，咁我哋就開始出發。咁過程裏邊有空軍 ，OK， 海軍啦，空軍啦。The force included F-22s, F-35s, F-18s, EA-18. 我嗰時候諗緊咧，即係講咁多嘅型號係咩意思咧？咁我純粹喺網上一問咧，原來大有玄機啊！哎呀，賴嘢啦，睇下先。好，大有玄機，大有玄機。F-22係咩意思咧？F-22猛禽戰機啊！呢個係第5代嚟嘅，呢個最新型號嘅雙引擎獨立駕駛員。咁 F-22咧，佢精於原來就係個 dogfight 就係空戰，空對空，咁就係 F-22啊嚇。咁 F-35咧，我又問翻 Google 啦，即係問翻美國佬嘅 Google。咁佢就講翻咧，其實各有優點嘅，咁唔係話邊一個好過邊一個，所以點解有咁多唔同嘅種類嘅戰機都要出場就咁解。頭先 F-22咧就係空對空嘅 ，F-35咧佢係精於都係單座位。不過係單引擎，因為頭先係講緊雙噴射啦，呢個係單噴射，但係都超音速嘅。咁佢係可以有一個隱身嘅攻擊功能啦。之外咧，佢係空對地，佢係負責轟炸嘅嚇。呢度睇睇中文發射書 read more， 唔緊要啦，一陣再講。咁 F-18係咩啊 ？F-18係運輸好捱得嘅，亦都係全天候嘅嚇。咁我問 Google 咧，仲有 EA-18又係乜鬼啊 ？EA-18咧，哇犀利啦！原來佢係專責咧係電子情報嘅電子攻擊。OK， 偵訊嚇或者係反情報。OK， 分鐘就係因為佢啲 EA-18G 咧，亦都有啲可能係好大隻碟嗰隻咧，好有巨型嗰種嘅空軍偵察機啊！
咁佢哋都可以反偵察噶嘛，以至到可以完全癱瘓咗委內瑞拉嗰個防空系統同埋設施啊！咁我就問翻，咁邊樣嘢好啲啊？其實佢就話冇話一樣嘢係好啲嘅，因為各有各好噶。頭先我就講翻啦，F-22咧空對空嘅 dogfight 就最好嘅，即係喺空中扭鬥就 F-22。咁你 F-35咧又係全天候嘅，不過咧佢可以係仲多一個隱密任務兼轟炸。OK。FA-18咧勞動型咁樣嘅，佢專係運輸啩，但係佢有作戰能力啦。咁 EA-18頭先講咗啦，係 Electronic Warfare Jammer， 係去攔截信號噶。OK， 等你偵察唔到佢嘅。咁所以依家一系列就係咧 F-35咧係全天候咁樣嘅 ，F-22咧係專係空對空。你咁樣全天候全方位咁係進擊呢個嘅委內瑞拉。咁你委內瑞拉梗係要跪啦，咁事實上佢都係跪低咗啦，就係咁簡單啦。咁佢講到依家，佢全面評估，咁啊又贏咗啦。OK，咁你就算係地面即係直升機飛近去嗰啲咧，咁完全對方嗰個嘅防空系統咧都係冇用嘅，都係歸零嘅。好，咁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少少嘅總結，再總結翻就係咧，一向咧美軍嗰個作風，咁同我 friend 傾翻咧，佢都係。點醒我，即係個 Top Gun Maverick 有時戲如人生，人生如戲。咁我唔係講戲嘅咩？冇錯，我就係講電影。咁有時喺現實咧，精彩嘅電影嘅時候咧，所以都有呢個係廢話突發時間。咁如果你記得 Top Gun Maverick 咧，嗰時我有時諗點解佢要去低空飛啊？因為就係避過嗰啲嘅地對空飛彈啊嘛。咁但係我哋就冇諗過，其實除咗一個要避開地對空飛彈之外咧，其實不嬲美軍個軍事策略一如以往由伊朗嗰度一路睇開始，都係你唔知道佢嚟，嗰下先至勁啊！你唔知道佢嚟一次 ，OK？ 普丁嗰度你唔知道佢嚟兩次，依家委內瑞拉你唔知道佢嚟第三次，咁所以可能好快。處理咗委內瑞拉之後咧，你唔知佢嚟第四次噶啦。有啲人會覺得，喂，佢依家日本嗰度會唔會太好戰啊？等等啊。如果你換一個角度咧，你當佢即刻喺東南亞嗰度設立另一個北約啫嘛。OK， 你歐洲有北約，咁佢東南亞有北約，咁你同泰國嗰個關係又非常好嘅，所以係咁炸呢個 KK 園啊。咁你會見到佢所有個網咧，天羅地網咧已經包圍晒，呢個係一個事實。咁我哋咪拭目以待嚟緊會發生咩咯？同埋佢所講嘅嘢，佢將傷亡減到最低，佢真係做到啊嘛，係咪啊？佢做到啊嘛，佢唔係得我講啊。佢都話地球上冇另一個國家可以做到佢哋所做到嘅嘢，亦都會做俾你睇啊嘛。法理上頭先都講咗啦，佢已經係定性嗰個係恐怖分子、恐怖組織啊。你可以唔認，咁咪上到法庭嘅時候，睇下你有咩證據咯。但係你唔好忘記喎，你 CIA 啊、國土安全部嗰啲，佢哋已經搜集咗 N 咁多樣嘅證據。當你唔知道你仲喺度帶住嚿撚狗嘅時候，佢哋已經收集所有你嘅情報往你講嘅説話、你嘅電話、你嘅 email 等等，咁無所遁形㗎，係咪？好啦，如果你歡迎上分享咧，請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咧依家都係拋磚引玉，唔該你自己去自己睇嘅。咁啊，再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拜拜。